下對面嗰座白色嗰座嘢先。會入過去有個水池，即係咪呢座呢？我自己都唔記得咗。一係過去望下先。好多年冇行過呢度。就喺呢度啦，而家冇咗噴水池。細個呢會特登兜入嚟，而家冇咗水池，喺呢座啦。我仲以為冇咗添呢座嘢。我而家冇咗噴水池，以前好靚嘅。以前呢度呢，就本身呢，冇咩人行嘅呢度，因為九龍塘呢度少人行啲嘅。而家呢，就我發覺多咗人。對面嗰間唔知係咪荒廢咗？以前好似係大宅嚟喎，唔知係咪荒廢咗冇人住，而家再裝修過。影住咁多俾大家睇先啦，暫時呢度冇乜嘢睇。